度咧就深水埗嘅福榮街啦，咁我哋即係統稱叫玩具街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其實有好多玩具，咁所以即係叫玩具街。點解咁多玩具呢？因為其實喺上世紀90年代度呢，有好多即係內地嘅一啲嘅玩具嘅水貨啦，或者一啲嘅貨品呢，就嚟到香港，咁啊集中咗喺呢一個街度。因為深水埗有好多電子啊，賣即係電玩嘅嘢啦。中意玩玩具啊、電玩都係嗰班人，咁所以點解會喺深水埗個原因係咁樣樣。咁呢條街就集中好多玩具，咁但係因為當時嘅玩具咧都係一啲水貨或者所謂嗰啲冒牌貨。咁後尾當然演變到而家咧，就唔係淨係買玩具啦。其實例如你見到今日咁樣啦，其實有好多即係節慶嘅嘢啦，例如中秋節就好多燈籠，農曆新年前咧就好多揮春。咁啊變咗呢一度咧，除咗買玩具之外咧，亦都有好多節慶嘅禮品咧、物品咧。大家都會嚟呢度搜購嘅。